今日咧搭飛機之前，翻香港之前咧，因應阿3公子嘅要求咧，就幫佢揾隻藍夫婦。就而家10點零鐘，已經嚟到匝道閘呢邊啦。Let's go！ 一入門口咧就見到個公司啦，咁啊影低先，講低。第一層其實咧就已經係見到有 figure 買啦，咁啊，但係要揾嗰隻藍夫婦咧，應該有啲似大海撈針，咁啊隨緣啦。哇！揾咗差唔多半個鐘，終於揾到第一隻啦！揾咗半個鐘，終於俾我揾到標隻藍夫婦啦！揾到第一隻，翻嚟標價，我問問先。標價要1150G， 太貴啦！再揾，哇！揾到第二間啦，520。不過咧，老闆未開門，要等多陣，睇下有冇嘢。嗱，等緊隻馬拉夫婦之前咧，咁咧隔離個鋪頭就話佢去咗食飯，咁我就過到食飯啦，冇留企喺門口等㗎嘛。咁咧食完飯咧就睇下佢翻嚟未啦。咁啊未翻我都冇辦法啦，如果翻咗我就可以買啦，買咗我就離開啦。跟住我要去機場㗎，咁啊隨緣啦。咁咧好彩揾到個位就差咗。咁咧嗱，極熱推介呢個芒果刨冰，淨係得芒果嘅啫。Myra 好糖，翻咗嚟啦，個老闆。老闆話冇合嘅，但係我 check 個位 OK 嘅。520G 做我得。風球啊，買咗啦！我要咁樣揸住上飛機，好驚兩隻耳仔啦。好啦，我哋返香港見啦。